有些重金属含量很高的话，那么人体直接就是不是通过作物，就是通过直接的这种接触。你比如如果说那个了，你比如汞就是重金属里头的一种很那个的元素，它会气化，然後它就可以通過和人體的直接接觸。而廣東省地質部門日前宣布研發咗一種物質，幫助土壤修復，減少重金屬污染農作物，希望將來可以大力推廣。亦都有專家建議政府應該推行一啲政策去嚴格督促企業減少排放污染物，以雙管齊下嘅方式去解決土壤污染問題。亞洲電視駐廣州記者梁素婷報導。美國中南部多處受龍捲風吹襲，大量房屋嚴重損毀，至少17個人死亡。姚間報導。阿肯色州嘅5月花市受到龍捲風吹襲，但係仍然有民眾揸車深入風暴。越接近龍捲風，天色就越昏暗，天氣亦都越惡劣。橫風橫雨，除咗前面車輛嘅車尾燈，乜都睇唔清。龍捲風嘅破壞力驚人，5月花市大約45間房屋瞬即夷為平地，樹木同電線桿被吹倒。附近嘅城鎮亦都損毀嚴重，有社區50幾間房屋被夷平，只係得返地基。救援人員到場通宵救援，有居民話龍捲風嘅威力巨大。We were in church, and some of the people were apparently getting weather notifications on their phone, and then I got one on my phone, so I jumped up and ran outside, and sure enough, it's right back over here. It's right over these buildings here. It was pretty wide. Some people saying half a mile wide. 同阿肯色州比鄰嘅俄克拉荷馬州東北面城鎮灰柏亦都唔能夠幸免，汽車被龍捲風吹到翻側，街道滿布雜物同瓦礫。美國中南部因為一股低氣壓同嚟自墨西哥灣嘅濕氣團交匯，出現極端天氣。除咗龍捲風，部分地方更加落冰雹。氣象部門就預測未來2日龍捲風會逐漸減弱，但係仍然對東岸嘅南北卡羅來納州同佛羅里達州西部構成威脅。亞洲電視記者葉根報導。新聞報導完啦，再會。酒逢君子千杯少，左右論證唔怕多。咁變咗佢哋可能會冇咗個寫程式嗰個機會。欲知港事國事天下事，還看把酒。咁即係我哋大家決定咧，我哋係留低。表述嘅方法唔同，我都問咗佢幾次。關注時政嘅嘉賓今晚現身，譚耀宗。探討嘅議題係政改可否中間落墨？把酒當歌，今晚11點10分，本港台、亞洲台兩台同步。ATV 焦點係由欖菊康迪除菌洗衣液冠名贊助播出。本節目部分內容只反映主持人或個別參與節目人士之意見，敬請留意。大家好，歡迎收睇 TV 焦點，我係雲瑩。內地小同學街頭小便嘅事件引發咗後續不斷。本月24號，國家副主席李源潮喺北京接見咗本港傳媒高層代表團，亦都講到陸港矛盾呢個問題，形容陸港矛盾係發展速度太快所導致，更加以種田放水為比喻，指放水太多就會水浸，太少又會乾旱。咁所以香港需要擴展旅遊設施，兩地嘅民眾都需要求同存異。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局長蘇錦樑就回應話，除咗增加旅遊設施之外，港府亦都會就旅客嘅人數同調控問題同中央溝通。咁對於內地嘅小朋友喺旺角隨地便溺，蘇錦樑就認為最好嘅處理方法係包容，用以和為貴嘅態度嚟處事。如果將事件發酵或者係作情緒化嘅言論，對事件係冇幫助㗎。日前有內地嘅網民就呼籲內地人趁5·1嘅黃金週帶同小朋友嚟到香港街頭便溺。香港嘅網民就回應話，要發動攝影大賽，上街影低內地旅客喺街頭大小便嘅實況。對此，食物及衛生局局長高永文就強調，法律禁止任何人喺公共地方便溺。佢指佢嘅言論冇針對任何嘅族群或者係人士，只係由公共嘅衛生以及法律嘅角度嚟出發。一片擾攘聲中，有香港嘅網民就撰寫嚟自香港大障礙完全香港尋次手冊，發布喺社交網站。話仇恨由何處開始？我希望由何處開始愈合。短時間之內獲得咗過萬次嘅轉載。
對於事件引發嘅討論，名記者 Michael Chicani 點樣睇？我哋一齊聽下。今日嘅話題係便溺事件加劇矛盾，坐視不理，政府最錯。香港人同內地人再次敵對立。今次係由於一對內地夫婦俾2歲嘅孩子喺旺角街頭小便，一名圍觀者拍攝男童小便，內地夫婦搶奪佢嘅手機，引發咗市民同內地夫婦嘅衝突。隨後警察接報到場，事件好似雪球咁越滾越大。內地網民呼籲內地遊客6月1號起抵制去香港旅遊。香港網民反唇相譏，叫內地遊客盡快抵制，港人根本唔歡迎佢哋。內地網民還擊，呼籲內地遊客喺5月1號勞動節假期帶孩子去香港街道便溺。香港網民呼籲大家拍攝所有小便嘅內地人。香港官員警告，喺公共場合便溺會被罰款高達2000蚊。究竟孰是孰非呢？內地人同香港人都有錯，更應該責備嘅係特區政府。內地遊客同香港市民之間積怨已深，每年數以千萬計嘅內地遊客湧嚟香港，市民早已不勝其擾。港鐵擠迫，嬰兒配方奶粉短缺，雙非孕婦爭醫院床位，雙非兒童爭幼稚園學位，內地人炒樓令樓價飆升等等。上述種種引發咗無數陸港之間嘅衝突，但係政府卻視而不見，官員將頭埋喺沙堆裡面。港鐵高層本應該採取行動舒緩車廂擠迫，佢哋卻袖手旁觀，坐視不理。假如官員同港鐵體會到陸港矛盾並對症下藥，上星期嘅事件或者唔會發生。港人拍攝內地夫婦俾小孩喺街頭小便，都係出於忍無可忍。本地嘅文化被洶湧來港嘅內地人侵蝕，圍觀影相嘅人亦都有錯。佢哋本應該禮貌咁忠告內地夫婦喺公共場所小便，違反咗香港法例。如果內地夫婦無禮咁不聽勸告，佢哋可以報警。內地夫婦俾小孩喺街頭小便固然犯錯，搶奪人哋嘅手機更錯。內地夫婦聲稱佢哋別無選擇，因為公廁大排長龍，呢個理由唔能夠成立。香港父母唔會允許小孩喺街頭便溺，佢哋會事前顧及小孩便溺嘅需要。內地父母必須入鄉隨俗，否則香港嘅街道豈唔係全部都變成廁所？部分內地報章抨擊香港處理呢件事嘅做法，徒然火上加油，招致進一步嘅敵對。內地夫婦做錯咗，拍攝小孩小便嘅圍觀者亦都做錯咗，夫婦不能得正。陸港摩擦日益加劇，已經成計時炸彈。政府唔能夠再自欺欺人，假裝炸彈永遠唔會爆炸。Michael 認為便溺事件當中雙方都有錯，但係內地旅客同港人之間嘅矛盾尖鋭化，最應該要責備嘅就係特區政府。假若官員體會到陸港矛盾並且係對症下藥，類似嘅事件或者唔會再發生。政府唔能夠再自欺欺人，應該盡快採取行動啦。對此，你有啲乜嘢睇法？歡迎大家登錄 ATV 焦點嘅節目網站，發表你哋嘅意見。大家好，歡迎收睇主播平台。一對內地夫婦大約2歲嘅細路仔喺香港街頭小便，被路過嘅香港人阻止並且影相，雙方發生衝突。香港傳媒將呢段消息廣為發布以及抨擊，招致大陸同香港嘅網民對罵。《環球時報》就發表社評話，雖然內地嘅夫婦有錯在先，但係香港人嘅激烈做法係嚴重失當。香港嘅社會唔應該鼓勵民眾用呢一種態度去對待內地旅客㗎。環時嘅評論更加認為，香港社會應該對內地旅客給予包容，唔包容就係港人集體唔文明。但係其實內地人俾自己嘅小朋友喺公眾地方大小便，喺內地都會受到唔少嘅抨擊。內地嘅媒體亦都不時有報導㗎。我哋先嚟聽下網民嘅意見再講啊。小童事件只係導火線，事實上香港人早已經對自由行帶嚟嘅不便怨聲載道，政府官員唔能夠再視而不見。希望政府視乎實際嘅接待能力，盡快檢討一簽多行，設立自由行人數上限，從根本紓解陸港矛盾。小孩當街便溺本身肯定唔合法，但新聞係報導定係嘩眾取寵，記者取態至為重要。試換一個角度去處理。例如，記者事後訪問當事人，了解小孩當街便溺嘅原因，進一步揭露香港旅遊配套不足而引發嘅後果，係咪功德無量呢？
根據世界衛生組織2012年嘅報告，當眾大小便最嚴重嘅可算係印度，12億人口入邊超過一半嘅人口，即係6億2600幾萬人，習慣咗當眾大小便，位列世界之首。按照世衛嘅估計，喺中國嘅14億人口當中，有1400幾萬人呢都會當眾大小便㗎。喺上世紀50、60年代，香港細路仔仲着緊開朗褲嘅時代，仲有細路仔會喺街頭小便㗎。不過70年代之後，呢一個陋習喺香港已經銷聲匿跡。香港法例第132章《公眾潔淨以及防止妨擾規例》第8條就已經明文禁止咗任何人喺任何嘅街道、公眾地方或者係公眾見得到嘅地方大小便㗎。呢一條條例亦都禁止任何淨係看管或者係照顧一個12歲或以下細路仔嘅人，唔能夠喺冇合理因由之下，准許嗰個細路仔喺公眾地方度大小便。呢一對內地嘅夫婦就解釋係因為公廁要排長龍，所以冇辦法先俾小朋友當眾小便。咁算唔算係合理嘅因由呢？留俾觀眾自行判斷啦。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節目，下一次嘅 ATV 焦點再見。再見。自爆娛樂聲動亞洲，追蹤藝人最新動向，投選至愛新歌。搜羅娛樂猛料，共賞支潮自爆熱話，盡在聲動亞洲。盡在聲動亞洲，請大家留意聲動亞洲。聲動亞洲娛樂動態巨星專訪，盡在聲動亞洲。盡在聲動亞洲。聲動亞洲。聲動亞洲。聲動亞洲，今晚8點本港台。迎南進言，風雲亞洲。ATV 2014亞洲先生競選現已接受網上報名，立即登入 hkatv.com。香港未來發展方向不應再局限內地市場，係比較用一啲闊啲眼光嚟睇個投資咯。政改爭議核心問題，何謂篩選，各有各說法。亞洲政策組，港人不能治港。今晚7點半，本港台。經濟蕭條，民不聊生。烏克蘭歷盡革命再革命，敵對派系不斷鬥爭，和平示威逐漸變質，公民抗命越演越烈。10年動盪，烏克蘭革命再陷僵局。顏色革命10年反思。星期日晚8點半，本港台。廣州國際輕紡城特約經濟快訊，係由中國紡織面輔料採購中心廣州國際輕紡城特約播出。歡迎收睇經濟快訊，我係張浩然。港鐵將軍澳日出康城第4期項目接標，但入標氣氛冷淡，只係收到3份標書。現場消息話入標嘅包括恒地同埋長實。馬雙琪報道。港鐵相隔6年後再次推出日出康城項目，早前收到17份意向書，不過下午截標前發展商入標嘅情況唔算熱烈。今次項目可建樓面超過131萬平方尺。提供大約1600個單位，補地價約27億，每尺補地價2059蚊，較之前推出